跟住落嚟，我會送一份禮物俾你哋嘅，係一份咧好特別嘅禮物，你哋可以睇到，但係攞唔到嘅。我成日都有嘅呢啲。嚇係咪？係咩啊？係女合金做嘅公仔。OK， 嗱，咁首先我需要阿大文啦，隨便幫我抽一隻啤牌。呢個係啦，好隨機嘅嚇。OK， 好，然之後咧，可以俾鏡頭睇一睇啦。嗱，好緊要嘅一個環節就係，我想你喺呢隻牌上面咧簽個名，證明呢隻牌係全世界獨一無二嘅。OK， 好。嗱，你記得自己隻啤牌嘛？有簽名㗎嘛？你唔記得自己隻牌嘅話，你記得自己嘅簽名啦，係嘛？冇錯啦。OK， 好啦，咁然後咧，大概插翻喺中間位置，唔好理佢住。咁我呢度咧有一條橡筋。嗱，幫我檢查下呢個橡筋先。嗱，咁我而家會用呢條橡筋啦，箍住呢副牌。嗱，好清楚啦，係嘛 ？OK。係。好，嗱，跟住落嚟呢個環節好特別啦，嚟咯喎！我哋一齊望住呢個位置，望住呢一個天花板嘅位置。OK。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嚟咯喎！1、2、3。哇！葵仙六就係就快做你嘅簽名啊，大文 Big Man。嗱，呢一份就係你睇到但係攞唔到嘅禮物啦。哇！咩啊？串下大體啊！